好，寶哥，係今日又做啲咩餸啊？今日介紹胡椒冰鎮鮑魚好啊，老少咸宜都得啊。唔係話一定係冰鎮嘅，可以熱食都得嘅呢個。首先介紹個材料先，鮑魚。如果你要影，我要叫佢玩下啲體抽先得嘅。佢都唔騷你。有靈魂嘅就係咧火腿汁啊，火腿汁。今日薑葱，一隻煲個鮑魚嗰時嘅，就話少少冰糖、花雕酒、杞子啊。咁啊火腿汁咧嗱咁樣啦啊，2兩個火腿，12兩滾水。咁樣你若果係煲啦，煲又好，蒸又好啦，咁樣啦，係嘛？兩三個鐘頭都冇問題㗎啦。2兩個火腿，咁啊當然啦，你火腿有焗爐咧，焗一焗佢，咁啊等佢飆一飆啲火腿咧，有時可能你有啲益味啊，或者佢其他啲味道嘅，跟住再飛一飛水，溝啊12兩到啲清水好，滾水都冇問題啦。咁啊蒸兩三個鐘頭，咁啊可以用成咁樣啦嚇。OK， 好，咁啊首先嚟講，我哋處理個鮑魚先。首先我哋揾少少生粉，啊，揾啲少少生粉，揦一揦，即係捽佢先，啊，捽佢先，啊，鮑魚識飛嘅，啊，跟住咧過一過水先，嗱啲水污糟㗎，嚇，嗰啲刷咧咁樣來回咁樣刷。如果有啲人咧可能會用嗰啲鹽啊嗰啲揦佢咧，咁我驚佢咧就係咧。會嗰啲鮑魚會韌啲嘅，因為佢一受嗰啲鹽分咧，佢又收咁樣緊嘅。嗱，如果你純熟咗就咁樣咯。嗱，咁樣。我以前仲再攞個咩刷，攞個黃絲刷，唔係攞啲牙刷刷，都得，刷到天光都未刷完。牙刷都得，唔係話唔得嘅。我好少整鮑魚，我就係刷過一次之後，唉，都係唔整啦。係咯。咁你唔整點樣食鮑魚啫？啊？我唔知我用呢啲刷，係好快喎，梗係快啦！我哋專業人士嘅啦，我哋好搞掂。OK， 煲咗佢先。我哋呢度咧嚇，一斤鬆啲嚇，俾埋啲薑，幾片薑、葱，咁樣咯，擺埋落嚟嚇，落啲冰糖。冰糖有冇用湯匙仔到啊？嚇？冰糖作用係咩啊？哦，令到啲肉質比較鬆化啲咯，即係啲嘢。嗱，呢度咧花雕酒，你咩花雕酒都得㗎，做啲靚嗰啲就得㗎啦。3年5年好，你人你隨意嚇，咁樣。呢度用冇2兩度啦，嚇花雕。好，跟住你落埋呢啲鮑魚。鮑魚咧，你落嗰時咧，一定係向個殼向下低，冇咁樣，冇啲肉向下。如果你肉嗰啲向下咧，佢一煲下咧，可能會黐住咗啊。哦，咁樣啊，嗰啲殼擺底咧，佢唔會黐啊嘛。哦，咁樣啦，啊，咁樣逐隻放落去。即係佢未死嗰一刻，即刻吸住咗咁樣啦。係啊，唔係佢煲下咧，可能咧佢會黐啊嘛。即係嗰啲煲嗰時咧，會黐住下底個煲啊嘛。咁你咪有時你唔知道咧，唔搞佢咧，咪黐到好似窿咗咁樣咯。如果你依家計時嚟講咧，20分鐘都得。20分鐘都得嚇。咁我哋嚇計時啦，20分鐘。大火滾佢20分鐘。唔係，水滾咗之後，你就生細火、大眼火得噶啦。即係嗰啲有啲火咧就咁咧，好似水泡咁樣撲下咧，咁樣得噶啦嚇。嗱，好似依家咁啲水滾咗啦。嗱，開始啦嚇。係嚇。咁啊，我哋就生細佢先，即係生到佢細火，由佢煲。嗱，咁樣冚住個蓋，由佢煲嚇，煲到20分鐘啊，咁樣咩都搞掂啦嚇。鮑魚煲咗20分鐘，依家準備嚇，準備就第2個步驟。因為有花雕嗰啲啦。嗱，咁樣，如果屋企咧有冰咧，你係畢啲冰落去。嗱，跟住咧倒啲礦泉水好咩都好，你屋企有過濾機嗰啲都得，冇問題嘅嚇。倒落去，嗱聲即刻同佢加啲冰落去，等佢冷卻佢，等佢肉質會縮快啲咁樣講咩咯，即係唔使佢等佢發酵咁樣，咁啊嗱，而家幾耐到啊？大概好快脆啫。你依家甚至乎你依家都得㗎。啊，搣呢個腸嗰啲嘢啊，嗱咁樣嚇，嗱搣開佢，嗱最緊要呢個腸慢慢搣，嗰啲唔要得㗎係嘛？呢啲唔要得。
呢個鮑魚嘴啊，同埋呢度就有機會啦。嗱，呢度甩到你入去咧，係咁樣啊。即係啲沙藏喺入邊。係啦咁樣。呢啲最緊要呢啲咁樣洗乾淨佢嚇，咁樣嚇。不如鮑魚咧，我洗乾淨，我哋嚇戒幾刀落去，戒2刀都得噶。嗱咁樣。就係咁嘅。係啦，即係唔使㗎。等佢容易入味。我哋依家嗱聲教翻呢個汁，呢個火腿汁啊嘛。啊，頭先就介紹咗啦嘛，二兩個火腿。啊，12兩個水，滾水好，咩都冇問題啦嚇。如果你唔想麻煩嘅，你中意俾咩清雞湯好，咩都好，你我覺得自己做啲嘢汁咧就一定好味啲嚇。冰糖係1湯匙仔到啊，好，你自己試過睇下啲嚇，咁啊煲翻佢講佢。呢個係花雕酒，花雕酒啊，俾2兩到，唔使太過多。如果你認為咧中意飲酒啲人咧，你認為咧唔夠嘅，你可以加啲咯。啊，咁啊，凡親啲嘢都係一個適量，你太過多嗰頭咧，嗰啲鮑魚咧好似蓋晒啲鮑魚嗰種味啊。咁啊，你比如咁講，我哋呢只係講胡椒啊嘛，係嘛？中意胡椒味㗎，你咪多少少咯。呢啲咁嘅1匙羹仔啊，咁樣加埋落去，即係你中意胡椒嗰陣味嘅啊，多啲可以俾多少少都得啊。我要唔要買個細啲嘅殼仔俾你？都唔使啦，呢啲好我哋好有湯殼仔啊！我諗住就手啊嘛。啲人咪睇住喺度笑咯，話用咁大個殼，咁細個鑊。啊，嗱啲火腿咯，嗱咁樣咯，佢即係你煲又好，燉又好，2、3個鐘頭咧已經開始 OK 啦，出晒味啊嘛嚇。哦，呢個味超正啊！鹹中帶鮮味，又有胡椒味。本身係要鹹少少噶嘛，係啦，可以噶嘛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落埋啲鮑魚，係啦。咁你中意帶少少色咧，加翻少少頭抽落，少少頭抽，啊，等佢有少少色，啊，咁樣啦，係啦。你認為唔夠鮮味嘅，你可以自己加啲魚露咯，啊，可以加少少魚露，咁啊已經可以提鮮晒嘅，啊，咁啊 OK 啦，咁樣。嚇，咁你就係有得佢靜凍咗之後咧，有得佢擺到個4、5個鐘頭啊，或者擺喺雪櫃入邊咧，等佢冷卻咗先，等嗰啲鮑魚咧佢會軟化佢嘅，啊咁樣咯，啊等個嘢裝起佢，等唔好理佢，好搞掂。即係煮滾咗咁樣浸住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浸住佢。有冇啲咩要注意啊？浸呢啲？浸呢啲當然啦，你一包住保鮮紙咯，咁樣個咯，一定唔可以生冷嘢咯，咁樣講，生嗰啲嘢咁樣講，擺下低，你熟嗰啲嘢擺上面，一定要分開咯，咁樣咯。翻啲密封盒嗰啲。係啦，冇錯。等佢靜止咗先，靜止幾個鐘頭咧，佢啲鮑魚咧會漲身啲，同埋佢都要等佢入味㗎嘛。咁樣咯，我哋靜止咗1晚之後咧，1晚啊更加靚啦嚇！如果幾個鐘頭咧趕住食都冇乜所謂咧。好，我哋逐隻砌落嚟，俾翻少少汁落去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提前咧有啲杞子，可以加啲杞子落去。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咧胡椒冰鎮鮑魚或者咧。你想熱熱地食咧都冇問題嘅。到時嚟講，你浸咗幾個鐘頭或者1晚之後咧，輕輕你煲一煲佢唔使咁樣咯咁搞掂。電個碌先電嗰條遮咧，係咯，真係正。OK，有10多份先。睇你食，你要唔要啊？咁有冇你食？喺咩節目可以睇到啲節目啊？